我話你係咪嫌棄我啫？我講過啦，我幾時會嫌棄你啫？你無啦啦諗埋啲咁嘅嘢，好無厘頭啫。係覺得你就有啲嫌棄我。點會啊？點樣覺得我嫌棄你啊？咩今日到過節啦，都唔去街行下嘅？我唔去街就代表我嫌棄你啊？你嘴話我嫌棄啫，心就嫌棄嘅啦。我點會嫌棄你啊，阿媽？咩叫嫌棄啊，阿媽？你識唔識㗎？咩嫌棄就係你唔中意咯。你諗咩啊？話我唔中意你，講啊！本嚟就過節你去嘅，我就話留低你過節行下街度話，佢咪乾脆唔去咯，咪叫嫌棄咯。我唔去街就代表嫌棄你啊？梗係啦，過節都唔去街唔嫌棄我。你意思即係話阻住我去街，所以覺得我嫌棄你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啦，就唔敢去街咯，就去得啦，又過一年。去唔去街好行嘅啫，你做乜諗埋啲咁嘅嘢啊？喺屋企陪你仲好啦，媽，你擔心咗一世噶啦，已經，好唔好？唔好再擔心呢啲嘢啦。我係你親生仔嚟噶，全世界嫌棄你，我都唔會嫌棄你啦。你記住啊，媽，我永遠都唔會嫌棄你嘅。係啊，好喎。直頭係啦。原來你咁樣諗嘢噶，唔怪之得你咧，日日都同我鬥氣。媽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叫你食多啲嘢咧係真心嘅，叫你着好啲、着暖啲都係真心噶。仲有啊，唔好叫我成日話慳錢嗰啲啊，我都係想買啲好嘢俾你食啊。搵錢都係翻嚟使噶嘛，有乜可能我會唔捨得俾你食啊？你唔好諗到個仔咁衰先得噶，唔怪得你啦，你成日同我講啊，唔怪得你成日同我講錢啊。梗係講錢咧，錢啊可以袋落袋嚟慢慢你食，唔袋啦唔同你攞出嚟。吓？諗到個仔咁衰，唉，我都真係俾你激死啊！你嗰啲嘢都冇乜所謂啦，嗱，你今日一係要聽我講，呢度有一粒藥，消炎藥，我覺得你仲未好翻嘅，嗱，呢粒藥咧，快啲食咗佢。又食咗，食咗咁咪俾錢咯。哇，又講錢啦！阿媽，我同你傾咗成日噶咯，諗住你會諗通咗噶啦，乜你又係咁嘅？一粒藥仔咋喎？你都冇俾錢點食啊？喂，嗰粒藥一口就吞咗去啦，仲要講錢，阿媽你真係啊！唉，日日講錢都傷感情啦。唉，傷感情咪唔食咯。食藥你叫我食雞又講又俾錢嘅啦，咪俾我食啊？又苦又食啊！哇，阿媽，我睇你個樣咧，我真係有啲驚驚地啦。你啊，唉，可唔可以唔講錢啊？唔講錢你食咯。媽，呢啲藥係醫生開俾你噶，唔係我食噶。想你好啊，我希望你身體好啫。嗰啲消炎藥嚟噶。你而家仲有炎症啊？你明唔明啊？咩？醫生開有認同，佢咪而家接過你手又，梗係又俾錢我先食噶。要幾多錢啊？咁多咯。50，係咪？50蚊你食咯，500蚊啊！食粒藥丸仔要500蚊，500喎。梗係咁苦咁接，500蚊肯食咪算彩咯。阿媽，冇辦法，做着你個仔咧係天注定嘅。呢個世界上天生我就係你個仔，我咧就唔想為難你啦。我俾100蚊你，係咁意食咗佢，快啲100蚊。100蚊啫，咁都唔制啊？100蚊食粒藥丸仔啫喎，100蚊買到乜嘢食啊？500蚊就冇可能噶啦。你想幾多？一隻肯補最少咁多。400。
唔得，一人行一步。啊，咩叫一人行一步咧？250冇得傾。一人行一步，唉，有筆啦，就行到俾你賺咗咯。賺咩賺啊？一啲都冇賺到，我仲要幫你攞埋藥俾你食，仲要貼埋錢俾你。阿媽你真係蠱惑，200蚊快啲食咗去，快啲食啦！有冇食到㗎你？要真係食㗎喎，你唔好呃我啊！藥都唔信我嘅嗱，有冇啊？你又話難食，真係蠱鳩話阿媽你，食嘢都咁爽，咁你又賺咗200蚊啦！啊，笑下啦，咁開心賺到200蚊。